哇，黑色嗰啲叫咩雞嚟啊？喂，黑色嘅雞我真係第一次見喎，黑色嗰啲係咩雞啊？有到我檢查下隻雞係咪靚雞啊？如果係肥嘟嘟，邊度掉佢？又掉咗去。係啊。咁你哋零校嘅整我哋呢邊結束咗，但係粵西嗰邊嘅年例咧係非常之豐富、非常之熱鬧嘅。粵西嘅兄弟姊妹們，我又再翻嚟啦！大家好啊，新年快樂啊！今日係年初四，咁呢期視頻發出去呢，應該都係準備開工噶啦，喺度提前祝大家開工，大家咁過年期間依然要努力營業啊！呢個又係一個喺河邊嘅一個農莊啊！咁我喺網上聽講呢，呢幾部漁船就係我哋今晚要翻牌嘅呢個農莊嘅老闆嘅佢哋嘅漁船，亦都算係好為數不多入嚟嘅一個區啦，廣州市南沙區，亦都算係為數不多過年期間都依然營業嘅農莊啦。到啦！哇！你睇下呢度啲就餐環境，呢度底下應該係都係個河邊搭起身嘅一個農莊喎。哇！黑色嗰啲叫咩雞嚟啊？係竹絲雞啊嘛。烏雞唔係咁嘅，烏雞係白色㗎。喂，黑色嘅雞我真係第一次見喎，黑色嗰啲係咩雞啊？俾大家睇下呢個角度，滿滿嘅田園氣息。喺邊度點菜啊？喺度點啊？夠簡單粗暴喎。後邊有海鮮、有魚、有蝦嗰啲。睇下海鮮先。呢種野生嘅。野生嘅呢個咩嚟啊？呢個格仔嘅啲煎又得，煎又得。哦，跳魚啊！盲區喎，食得比較少呢啲，唔識點喎。古泰嘅，呢啲82，呢啲40，呢啲20。哦，呢啲又叫咩啊？呢啲和氣頭啊。和氣頭啊！攞幾錢啊？82啊啲。未聽過，試下咯。呢個攞半斤咯。好似有嘅而家。海蝦，呢啲算大頭蝦啦。啲本地㗎。半斤，跟住其他都試下咯。唔係好識點呢啲，攞緊呢個試下咯。下邊黑色嗰隻咩雞嚟㗎？啲五黑雞係做咩㗎？煲湯嘅，蒸嘅話都得，但係好硬嘅，好硬即係肉好老嘅。咁其他雞雞黃1蚊咯，包你話好食。雞係81，但係啲本地人仲要攬到嗱，熱咬。而家煲豬肉。豬乸菜咯，呢啲本地。豬乸菜啊！等陣整個韭菜炒土雞蛋，有土雞蛋。尖椒啊，尖椒炒土雞蛋。2蚊豬肉。得啦。好。如果係嗰啲有啲可以，好似有而家個過年都開檔咁勤力啊？年就4日嘅咋，使你揾錢啊真係。冇計，而家農村地方冇計喎。呢啲地方先多靚嘢食啊！你睇下，我都完全盲區都唔知啲叫咩。咁你哋零校嘅整又出邊啲船係你哋自己嘅？唔係我自己，廣西佬。講真咯。你集到貨我要，我要晒啲靚嘢先。呢個塘同埋啱啱後邊去到後邊門口嗰度都係你㗎？係啊。某年某月。咦，有春食喎！呢條魚都幾斤啊？呢隻？一戚係3、4斤㗎咯喎。101蚊係嘛？係啊。包埋煮。搞掂。幾驚你一間101蚊炒完又要加工費啊？有排喺度嚟，點反㗎？呢隻雞可唔可以一雞兩食啫？你中意點？一個炆一個蒸咯。你同我整多啲汁喎，要撈飯㗎喎。好汁嘅，定係話你屎咯？屎係嘛？屎，直情話你屎。即係有汁係屬於差嘅。係啊，如果你話炆雞有汁嘅，有個屌啊！即係唔可以做黃偉傑。有到我檢查下隻雞係咪靚雞啊？睇皮色都差唔多嘅。如果係肥嘟嘟，邊度屌佢？又掉咗去。好多識食嘅網友啊，呢隻係咪靚雞先？食過一睇先。側檢下老細嘅廚藝先。做嘢。偷下師先，唔使介紹啊。屌，紅棗幾支你都食㗎啦。5支葡萄，幾粒味精，幾粒鹽。一對僵屍，一定要上手，手套都唔好戴，戴身手套嗰啲又係唔專業嘅。你嗰啲做錯嘢，你平時你睇佢得唔得啊？掂個碌蔗，掂個碌蔗，開蒸，蒸佢，魚啊，來啦！幾靚？誒係靚喎，煎得。哎呀，真係魚啊！哇，屌啊！哇，係可以喎，一雞兩食，其中一食。最後一碟蒸雞。咦，得啦，辛苦晒老細。我同你講呢一檔先，唔好理好唔好食先，人情味已經拉滿啦，情緒價值拉爆。你都正唔正？煎角夾雞，夾雞係點寫啊？嗰兩個字？屌，老頭你食夾係啦，你係38蚊一斤，流稱竹稱啊，半斤黃面頭。
半斤和味道，我唔識打個字幕，幾錢啊？哦，2蚊斤啊，大佬，過年後。即係你都覺得貴。貴啊，過年。大頭蝦靠啲盲蝦，而家貴咗，平時買105，而家賣82。辣椒炒土雞蛋幾錢一份啊？呢啲收你28嘅。蓮藕炆豬肉45蚊。佢哋叫炆雞，我哋叫炒雞，其實就係五指葡萄蒸雞，一雞兩食110蚊。係咪所有人嚟都可以一雞兩食先？可以，都係8蚊啫。但係咧，你要有啲時間俾我，如果太多人咧就唔得，人哋等得耐唔好意思。如果佢願意等你，咪整俾佢咯。係啦，我開飯噶咯喎。試試啊！食佢！試下老細呢個蒸雞先，睇你汁水個感覺應該有一個下飯神器啊！夠爽下喎，有雞味。最高評價雞肉雞味，嚟試下你個炒雞先，一定要煎到佢燶燶地嗰啲 feel 先可以出汗啊！有啲糖。哇！呢個 feel 喎，夾劑。如果係珠海貨咧就好味出嘅，我哋本地貨咧冇咁好出味，即係唔係南番水人成慣嘅。好靚啊！呢個皮煎到，一定要帶皮食，超香口。老細叫做又唔記得咗叫咩添？黃眉頭啊！黃眉頭 ，OK。有啲獅頭魚，有啲獅頭魚。點解會咁貴啊？條魚又少，而家過年時候，樓咧好貴，即係一向都係貴嘅一條魚。2都係貴，識咗人知嘅。2兩重條嗰啲，起碼140、150，攞貨雞咯。因為我真係好少食魚，今晚完全係我盲區。佢口感咧偏滑，你都可以理解為係同嗰個九肚魚、鼻涕魚差唔多。你過嚟一定要一雞兩食啊！呢隻雞冇得輸。好實肉啊！呢隻雞真係，你喺市場叫我買一隻，你神仙都可以，知唔知講乜味？食起身咧有好明顯嘅嗰種雞肉嘅纖維感嘅嗰種口感。唱 K 啊出邊，仲可以唱 K 啊呢度。可以，你唔唱？我亂音不全，佢都唔傳啦。辣椒炒土雞蛋。每次嚟呢啲農莊食飯，好開胃啊！飯都食咗2碗。再嚟一個係蓮藕炆豬肉，就你冇粉鈎，就嚟送馬噶啦嘛。爽口兼大份嘅蓮藕啊！好上癮啊！食咧。有2個月嘅，分2、3個先俾你食嘅，咁批數喎。係咯，我見好少地方有黑色嘅雞喎。五蚊雞啊！點整啊？嗰啲燉點賣啊？嗰啲黑色雞？105蚊隻啦，加埋石落。即係150蚊一煲湯。係。幾個人飲啊？多人飲，少人飲。你話幾個份量咁，我咪幾多放到咯。哦，反正就你一個人飲你都150。係啊。10個人飲都150。係啊。10個人飲嘅，咁我咪攞10個人嘅水2個人飲嘅，咁我咪低少水量咯，咪濃啲啦，係咪？今日呢期視頻我都唔使介紹，我直接同老細傾偈，你哋聽老細傾偈得啦。我有嘢講，有咩講咩啫，我又唔會吹水。大頭蝦會貴過螺絲蝦？唔係嗰個檔次啊，螺絲蝦又話值啲野生，我都話第啲地方最少賣168。全部擘大口。其實唔使飲㗎，唔使飲㗎。主要就係食佢嗰個鮮味。嚟，我係今次嚟拍片點收成？我哋為愛發電啊！就喺中意嘅路途上，仲可以揾啲錢嘅咪揾咯。即係流落。有流量得㗎啦，我哋有流量就好開心啊！咁南番順呢個區域嘅飲食文化嘅底蘊嘅深厚咧，我覺得就唔需要我去過都去強調同埋介紹。呢個亦都係點解我會選擇過年過嚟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原因啊！甚至乎啱啱老細都講咗話，你哋自己攞食材過嚟食咧，佢都可以根據你嘅食材去做出啲比較符合你自己平時嘅口味。大家如果有機會嚟到南沙嘅話，你哋可以試一試呢間店，同埋可以真係仲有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，最後終於醒翻起嘅就係可以感受一番老細嘅廣府文化嘅輸出。今日呢一餐嘅價錢呢，佢唔可以攞嚟作為一個參考，因為依家係過年期間，稍微會比平時會貴少少。咁應該發埋今日呢期呢，我過年期間嘅美食探索、美食分享呢，就先到呢度啦。接住落嚟嘅系列就需要你哋幫下我啦。我哋呢邊結束咗，但係粵西嗰邊嘅年例呢係非常之豐富、非常之熱鬧嘅。粵西嘅兄弟姊妹們，我又再翻嚟啦。邊一條村、邊一個地方嘅年例最熱鬧、最值得分享？大家話俾我聽。呢個係嘛？呢度。應該影隻靚單先。當。啱啱老細話食完飯，大家仲可以喺呢度散步行出去海皮啊！佢話喺度行出去海皮都好玩喎。今日嘅分享先喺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嚟，拜拜。